我做人啊叻到啊問啊，只怕就俾人啊跟，偷偷去烏龍。原來安慰嗰個二中人，佢就蔡一鳳啊除呃，我就行正桃花大運。鬼叫話師傅佢唔識彈，我就鬥毒啊張牙軍。啊所謂弟子服其勞，呢啲乃係古人啊都有啊分。我唔想陳倉啊暗道，只為師傅佢無啊能呀能。阿師傅有冇翻嚟啊？佢冇攬翻嚟哎呀，啊！咁就好啦。阿師傅，哎呀，又叫師母咯，我鬼錯啦個下！你叫開我咩嘢嘅啫？我平時嗌開你心肝啊嘛，心肝啊心肝，你個三郎嚟咗啦。你捨得翻嚟咯咩？哇！我自覺受惡感，倚門啊望盼我情牙人，願郎你負了怎和襟，龍鼻染相思困啊！夢啊遮引啊情，似海深，笑啊張啊心，風流啊半袖襟，我相啊親，後岸啊為玉啊人，我情堅啊似金啊！哎呀，我怕心肝起到心，佢空窮啊又勇敢，為求相親你快將計謀運，實知也無憾。我心裏驚呀震，唯望靠坤好啦，我實能把計運。咁你趕快實行，效了通南。放心啦你，我會嬲六人，而且個心仲夠狠啊！老虎發威都唔係人咁品嘅，我係運城嘅地膽，惡過好多人，打交周時都冇手震嘅。不過念在師徒嘅份上，我凡事都會讓師傅佢三分啊！如果個張理啊難為，咁點啊？我就一拳一腳，仲要將佢蝦膠掹，使乜驚啊？為咗我哋兩人嘅幸福，對佢都必要辣手狠心啊！我望把秋波心，哎呀一笑變頭歪。
係冬入羅圍，春死咁絕啊！射啖先。列位大人，請哪了？大老爺，大罷了，推探過呀，前那拉了我送公面埋伏。来自在乌龙院。真火滾啊！真火滾！好恨個張三郎，成日去勾脂粉，顛倒亂倫上，就竟然同個師母就有景品。唔怪得話前面啊有個張三郎，後面就係有個宋江佢追得緊啊！若然啊俾佢知啊，斬死佢都有份，都有份啊！唉，老人取笑妾，多數都係咁嘅，難為宋公明。成日做老襯，我哋無謂理咁多，不如買酒飲，買酒飲啦，買酒飲買酒飲啊，唔好理啦，唉。哎呀，且住啊！方才他兩人言道，前邊走的是張三郎，後邊跟的是個宋公明，這是如何道理？不聽也罷。叫神那大姐嘞，快開門！開門來，開門來，開門！翻嚟，死啊死啊！點算？睇下你個衰樣啊！點使乜咁算啊？驚啫？頭先就揚威耀武，而家就手騰腳震。家陣點算啊？你匿埋床底先啦，衰人！床下底。係啊，去啦！大姐，開門！嚟緊啊！趕住投胎咩？拍到地都震埋。開門啊，大姐！嚟啦嚟啦嚟啦！大姐，仲以為邊個啊？原來係你個
死老鬼攬翻嚟，笑笑笑，邊個同你笑啊？仲唔攬入去？大姐，我往日歸來，你歡天喜地，何解今日大爺歸來，咩事幹嬲成咁啊？乜我好嬲咩？唔係啊！你睇下你，好似琴我渠冇谷氣咁喎。嬲到啊！哇，咁都話冇嬲到？啊，或者個面口木啲都唔頂噶啦，開講都有話啦。點呢？人各有志，事各有心啊！賢侄，大姐你有咩心事咁呢？心事係咯？冇啊，冇？冇有啩咧。大姐啊，不如等我猜下啦，好嘛？好啊，你若無心裏事，又何必勞生真呢？宋公面，大坐在烏龍院，才藝才大這裏莫不是茶饭不合心？哎呀，係嘛，大姐？你猜錯啦！嗱，我又點猜錯呢？自從你買我翻嚟之後，朝如晚玉，又點會話唔滿意啊？哦，咁只不過咁喎。點呢？唉，若果個心唔舒服啊，就算食龍肝鳳膽，都係冇味㗎，宋大爺。乜你心唔舒服咩？然則唔係為咗呢一樣。梗係唔係啦？我不是一三不對你的心。哎呀，係嘛，大姐？大爺，你又猜錯啦！乜又唔啱啊？嗱，我穿不盡綾羅感受，又點會話唔滿意啊？哦，咁好為乜呢？多謝你添，唔使客氣。我好多謝大爺你時時做咁多靚衫俾過我着，只可惜點呢？物無所用啊！乜何解啊又？我好似坐監咁坐，你叫我着俾邊個睇啊？着俾邊個睇啊？係咪着俾你個死老鬼睇啊？衰嘢！這不是，那不是，我不是大姐嚟把我認真。
真㗎？真係猜得啱啦！今次，唉，猜咗咁耐，而家你先至猜對啊！冇錯啦，唉，人生在世，除咗衣食住行之外，要有精神寄託先至得㗎嘛。乜你冇寄託嘅咩？嗱，有個精神冇痛苦咁就好啦。嚇！萬一精神有痛苦㗎，就算住瓊樓，衣錦繡，食嘅係龍肝鳳膽，哇！都係冇味嘅宋大爺。哈！你唔使咁講説話啫，大姐。你都算聰明到絕頂嘞噃，唔敢當。仲厲害過諸葛先生呢？咁又點呢？嗱，而家你既然係猜中咯，我又怕乜對你隻家親？有嘢咪講咯。自從你買我歸來，就注定我終身抱恨。喂，乜咁講説話？我嘅前途幸福就掃在你啲萬惡嘅黃金。喂，咪係至好講下。我嘅自由仲慘過做監躉啊！你視我如換品啫嘛，我邊有啫？講到話知音，勿忘啊報，何況你有夫嘅事。我哋年紀又不相等，可謂雅幾人偏見你係私人，全非分啊！原來係咁，好一個牙尖嘴利嘅嚴大姐啊！有咩指教呢，宋大爺？哦，唔敢指教啦，嚴識叫。宋公明，嚴婆媳，宋哥，打你個賤人！我把你個老烏龜啊！哎呀，哎呀，估唔到喎，花咗不少金錢，只博得你一個烏龜黃白。宋公平啊，宋公明，你真是黑人難做啊！嘿，馬兒成啊，你嘅言識叫話，是個和似人，相單啊連你和個女，論嚟落他鄉你嫌媽親，遭病困。可憐的他思難成念，你就作夫馬身，你過去債殘的家，和人的運啊，情啊神買豆跟啊黃爺分，眼啊送間就山前，真啊離魂啊！我
憎，言波靚，你左言咩親？可憐你無淚靚的人，和以崩啊！我烏啊龍原來就讓差群啊！誰料你父義忘恩，竟將謀怨恨啊！哎呀，又使乜生蝦咁跳啫？我尊稱啊宋大爺，你又何須要咁猛整？須知買賣嘅愛情啊，多數都係咁嘅啦。你自作多情就假施恩，鬼叫你甘心願做老襯咩？我與你名分都竟全無。難怪我對你係冇情感嘅啦，之不過我話晒都受過你恩，知咪好咯？否則我趕你都有份啊！衰嘢！人道做青竹蛇兒口，黃蜂尾後針，兩般都有味毒，最毒係婦人心啊！我不敢怨他人，我只怨我自己就太過笨。笨啦咩？睇你一定係有新歡，係又點啊？唔係就唔會似成咁啊！搞到要趕我扯，喂！我問聲烏龍院裏邊個係主人啊？咁就真係好笑啦！咩你買沙塵？我勸你買沙塵，你無權啊干涉我權衡。我冇權。你嗰既有新歡，你亦難啊過問啊！雖則烏龍院內你係主人，知咪好啦？但係此屋今時都冇你份吧？點解冇我份啊？你又記否當年嗰張屋契啊？我張屋契點？分明寫住我係呢一間屋嘅主人啊！寫咗佢嘅名添。你被聰明誤，皆因係你怕老婆。我請你立即離開，免咗我與愛人嚟冤案啦！扯啦！呸！你吞佔樓房都又可説，何堪語語作逼壓人？爸，不就而行，從此都不問啦。咁快就扯啦！
嘢就扯都扯唔切啦，連屋你都唔要啊！好，我一安二樂嚇，我仲要揾元寶蠟燭整過晒間屋先至得㗎啦！啊，個衰公留低咗個公文袋喎！咦，我個三郎咧？三郎，三郎！三郎啊！哎呀，我猜撞鬼定咩？我哋度度都唔捐，捐淨係個屎桶側根嘅啫嚇！嚇！哎呀，屎桶猜唔怪之有陣異味啦嚇！哎呀，三郎啊，嗰個衰公啊，留低咗個公文袋喎！哎呀，睇下裏邊有啲乜嘢先至得贈啊！睇咦？係金二兩？咦，好似仲有啲一封書文添噃！拆嚟睇睇佢啊！好啊！哎呀，三郎啊，三郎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個衰公啊，原來勾結梁山嗰班賊人啊！咁大膽大膽啊！咁俾你睇下你嚇。好啊，你落去睇，落去睇啊！哇！好啦，呢雲俾我揸住佢個痛腳，我同你日夜可以講一心啊！通賊信在我掌中，怕乜嘢？打開道門同你公開見人啊！揸住開門，喂，翻入去啦！哎呀，你一陣味！鴛鴦汽水，好冇？大姐，大姐，大姐，哎呀，又話唔翻嚟嘅，點解咁快又拉翻嚟呀？咁快拉翻嚟做咩啫？我話俾你聽，我翻嚟唔係唔捨得你，唔係唔捨得間屋，因為我留咗多少東西非常咁要緊啊！我知你遺下咗個公文袋啫嘛，又使乜咁緊張啫？裡面有黃金2兩，仲有一封書文添大姐啊！嗰2兩黃金就送俾大姐你買脂粉啦，一定啦！俾翻封信我啦。哦，乜你好想買翻封信咩？係啊，大姐。有條件㗎啦噃！
啊？係呀，實行同佢講妥數口先俾翻佢，千祈唔好受佢困啊！呸！罵一句張三小輩，你都可謂眼底嘅無域人。你嘅虧心事仲擺論上，是否要是爺爺呢一把利刃啊？嫌破色，話俾你聽啊！精精地你俾翻封信我，如果唔係啊，我殺咗你都有份啊！德哥，我要你寫休書，解除我哋同居嘅關係，我方能交換斯文。笑話，想我宋哥一不休妻，二不棄妾，想我寫休書。我西難答允啊！哦，唔答允咪唔答允咯。唉，算啦算啦算啦。乜，哪裏而去？我去休息瞓覺啊！乜，哎呀，你想我寫啊，堂前都冇筆墨啊！哦，你想揾筆墨啫嘛？早就準備好啦！嗱，筆墨噶啦！哎呀，哈哈，你個衰嘢啊！原來早有此心喎！咪你估？你大我20歲不相等嘅，你偽是虛欺人，我心生怒憤，就算我還因同居求互飲，你為乜要人啊？你令我怒氣火燒心，悔我誤做了好人，不該將你互任，私因贏得你嘅良心全盡泯，丈夫當收人。我猜，黃金全心變得佳人，我與你同居都無名分啊！我嘅幸福又靠誰人啊？我望求上記一點恩啊！我實行要另嫁三郎，我哋快呸！切恨啊！你嘅人啊，話話乜嘢啊？自首自強。今日一旦真將仇啊報，應該加文啊怨嗰個小畜生啊！鬼顧你幾十歲唔自量咩？你顛倒亂論上，我嘅面目嘆無光，枉作情就善那人，今日都徒得恨。唉，你逼我寫休書，哀莫大於心事，可嘆你一牙醫就孤行啊！我含怒火，逼作寫休
使咁快，你趕住去死咩？快啲射啦嘛！為咗換翻嗰幅墨行，我都要同佢斬斷命，和分啊！嘢噃，怕乜嘢？你都未曾打手指模啦，唔該你打埋佢先啦。呢個衰嘢啊！手指模呢條，哎呀，喂，打啦！話俾你聽，你正，你快啲俾翻封信我。呢啲咁嘅地方，連翳我都唔會留多一陣啊！哎呀，咁啊真係對唔住啦，宋大爺。嗱，我休書又得咗咯喎，你想攞回嗰封書信啊？我唔該你去衙門見大人啊！我罵賤人，你心太狠，你不交信，要亡身，要亡身啊！罵句宋公明，你膽子都大得很，竟將人欺騙，你想死定想生？你想死定想生啊你？呸！叫花無信太欺人，勞舉光刀，將你來收人啦！我俾翻封信你，俾翻封信你，俾翻封信你！想走？我俾翻封信你且到公堂來自首，丈夫做事決不累及他人啊！